各位觀眾大家好，今日係2026年3月4日星期三，我係邱靜，為大家報道今日新聞630嘅專題。今日想同大家討論下美以發起襲擊伊朗軍事行動，斬殺伊朗最高領袖哈梅內伊之後，中東嘅局勢變化同埋後續嘅可能發展。美國以色列喺2月28日突然對伊朗發起代號咆哮雄獅嘅大規模空襲，重創伊朗德黑蘭。伊朗最高領袖哈梅內伊同埋數十位高層級官員喺空襲中死亡，全球震驚。隨後，伊朗展開真實承諾4行動反擊，打擊以色列同埋美國設於海灣地區嘅多個美軍基地。呢場突然其來嘅戰爭究竟係一場咩性質嘅戰爭？伊朗同埋中東地區嘅局勢之後又將點樣發展？我哋集合咗專家學者嘅評論，為大家分析。首先，我哋請嚟身兼香港立法會議員、第14屆全國政協委員會嘅香港中文大學工程學院副院長黃錦輝教授，佢正身處北京。黃教授你好，美伊突然向伊朗襲擊，究竟有乜嘢戰略目標？尤其喺美伊雙方談判有極大進展之際，悍然喐手，呢個背後又有乜嘢原因呢？第一個咧，我就覺得其實美國俾人拉落水嘅因為咧，其實你睇到佢第一咧，佢響舊年年底嘅時候，美國咧就有個國家安全規劃嘅策略嘅報告啊。咁呢個策略報告咧已經講咗咧就盡量咧就唔好向外多啲咧，就係近住美洲嘅地方咧，就建立集中佢嘅勢力。所以你睇到佢譬如話去點樣去打呢個話侵襲呢個委內瑞拉啊，或者依家想咧就係揚言咧又要控制古巴。其實佢咧就係呢個叫做門羅主義啊嘛。咁佢就係想做呢個即係美洲霸主。咁佢呢個諗法咧，其實就係因為一出兵去好遠嘅地方咧，又要嘥錢。咁而家美國咧國債又咁高，所以佢就唔想去嘅。所以咧就喺嗰個報告入邊咧，喺個國安報告入邊咧已經講好咗啦。未來嘅策略咧就係穩守南美洲美洲，即係啦，即係叫西方主義嘅。咁已經開始咗啦。咁所以咧就呢一次美國咧去參與去打呢個伊朗咧，其實係俾呢個以色列咧拉落水嘅。咁你睇到咧，納塔利亞胡咧喺過去1年就直頭咧就訪問咗美國咧就7次咁多嘅。咁每次咧都會同特朗普傾偈，無他嘅。其實咧佢咧就係想利誘特朗普咧就去參與佢個中東嘅軍事行動。點解呢個納塔利亞胡要咁做咧？因為咧佢係一個非常之右翼嘅分子嚟嘅。咁佢咧成日咧都想推動呢個所謂嘅猶太復興主義咁英文名叫 Zionist。咁咧就所以佢係非常之積極嘅。但係咧佢知道咧，因為喺呢個以色列同埋呢個伊朗中間隔咗成2000幾公里嘅。咁其實打咧就非常之難嘅。咁所以佢就希望得到美國嘅支持。咁所以咧就一直咧就游說美國去做。咁美國咧如果係以前喺民主黨拜登嗰時候咧，佢就唔會諗住咁做，因為佢哋比較用一啲所謂嘅硬外交。咁咧就係同佢四周邊嘅人咧就做好一啲聯盟，然後就用嗰啲聯盟咧就喺度控制住咁樣嘅。咁就冇話諗住出兵啊，從來都冇諗住出兵。但係特朗普咧就唔係啦，佢係一個鷹派嘅人士啦，同埋咧呢個納塔利亞胡用嘅方法咧就係利誘佢。佢就同你講，喂，你睇下嗰度有石油咁多伊朗咧就排第3個石油庫嘅。咁第二樣嘢咧又同佢講佢話你睇下呢個即係伊朗，如果你停到佢嘅時候咧，咁佢話響中東嗰個運河嗰度咧，你就可以截住即係一啲咁嘅運油船啊。咁咧就唔俾咧就中國去發展啊，咁樣就用呢啲咁嘅即係去利誘佢啦。咁所以咧佢就參與咗呢一次嘅行動。咁你又睇到其實佢真係冇心嘅喎。佢本來已經開始咧就係同呢個美國咧已經開始同伊朗喺度談判嘅時候有啲跡象嘅咯噃。都話講到準備即係未28號未轟炸之前咧，已經諗緊3、4日之後咧，大家再喺度傾嘅。
咁所以咧就已經開始啟動緊即係點樣去傾呢件事情啦。咁失驚無神就炸佢啦。咁其實佢使乜炸佢啫？繼續講咪得咯。咁所以咧喺我覺得咧呢個情況之下咧，就你內塔尼亞胡咧喺後邊做咗好多煽風點火嘅行動啦。咁佢咧其實當然內塔尼亞胡以色列咧就響入邊咧，響呢個伊朗入邊咧已經係放咗好多針喺度噶啦，嗰啲莫薩特嗰啲特工已經響晒入邊。咁咧咁啱咧呢個美國咧就同伊朗講得七七八八。咁跟住咧呢個哈梅內伊咧就同埋嗰啲大嘅軍官大嘅將軍咧就出嚟傾下一次再見美國嘅時候，我哋應該點樣講咁樣。咁就好似有啲引蛇出洞出去咗某笪地方，哇咁內塔尼亞胡覺得咁正，冚唪唥集中晒，咪一嘢去炸佢咯。咁所以咧佢咧就其實佢你睇得到咧，譬如話其實個轟炸咧主要一開始嘅時候咧就係就以色列嘅軍隊咧就去咗先嘅。咁所以咧而特朗普咧就俾人拉咗落水啦。咁佢又認叻喎，咁成日咧就走出嚟喺電視機度講嘢。咁實質嚟講咧，其實係以色列咧先行嘅。咁而家就慘啦，而家呢個美國咧俾佢拉咗落水咧，都唔知點算啦。好嘅，黃教授。咁想問一問，特朗普講過希望造成伊朗政權更迭，所以擊殺咗伊朗最高領袖哈梅內伊。咁特朗普嘅目的又會唔會達到呢？佢呢個咧真係特朗普嘅典型嘅做法，乜嘢都要吹噓，咩嘢都要認叻。其實事實上係咪咁樣咧？你要知道咧，響呢個中東嘅社會，特別係伊斯蘭教嘅社會咧，其實佢係一個宗教嘅社會，宗教嘅力量係好重要。我哋覺得打低咗呢個內塔尼亞胡仲唔死，冇咗個首領，但係喺個中東社會，喺個穆斯蘭教伊斯蘭教嘅社會入邊，佢就係我神，佢就我嘅神嚟㗎。佢願意捐軀為我哋國家、為我哋民族去戰鬥佢哋係我神。依家你殺咗我神，我一定要報復。咁所以咧，你會睇到咧，就會有一個即係穆斯蘭教嘅嗰個團體咧，就會有啲軍隊喺度咧，就繼續咧去抵抗住佢哋咧。其實就唔會投降嘅，因為佢覺得投降咧就對唔住神靈對唔住內塔尼亞胡佢為咗呢個精神上或者宗教上會繼續咁打落去咯。咁伊朗現時咧以一種強硬嘅姿態去應對啦。不惜得罪埋周邊國家，向呢啲國家嘅美軍基地施襲，又封鎖霍爾木茲海峽，阻斷全球嘅原油供應。呢種打法係咪真係有效？其實我哋覺得係咁樣樣啫。咁但係佢哋咧已經好清楚，只係打咧一啲歐洲國家，即係美歐法英國法國同埋美國嗰啲陣地嗰啲基地喺度。佢點解要咁做咧？因為淨係依家。伊朗同譬如美國話做援兵咧，其實佢會 send 咗好多嘅艇航空母艦過去嘅。但係如果啲航空母艦或者佢啲基地俾人炸爛咗，佢想去增援都增援唔到嘅。咁主要咧就係講啦，同埋第二樣嘢咧咁如果我炸爛晒你，又假設如果一路咁拖落去嘅時候咧，對於美國嘅經濟歐洲嘅經濟都唔好，因為咧你要再花好多錢咧，令到再去復甦翻你響中東嘅一啲建設咁樣啦。即係好似我咁講，佢覺得啱，佢就會去打噶啦。咁而封咗呢個咧，就其實就係封咗頭先所講嘅20%差唔多嘅油嘅，即係油石油嘅運輸咁樣。咁對於成個世界嘅生產咧係會有影響嘅，係會有影響。不過咧還好，依家係咁樣，係乜嘢咧？咁早幾年開始咧，自從嗰個俄烏戰爭開始咧，即係全世界嘅生產線咧已經係受到影響啦，只不過咧，依家咧又影響多少少。咁依家其實有好多國家，包括我哋中國也好啦，就慢慢去點樣去增加生產力，即係話我哋要利用少啲嘅動力而達到一啲更好嘅效果。我哋中國咧其實就一路喺度做緊呢個咁嘅政策嘅。咁其實雖然係會有啲影響，但係咧我哋譬如我哋中國國家咧已經係有一定嘅準備啦。了解到咧，如果再呢啲咁嘅事件咧，即係成個世界嘅不穩定特別喺呢個石油嘅戰爭即係切身嘅衝突入邊咧，咁首先你要個底氣強，做好你自己，準備好你自己。所以我哋國家咧喺15規劃嗰度一路喺度講緊要自立自強啦，要做好科技啦，
要做好我哋嘅即係提高我哋嘅薪質生產力啦。咁呢啲已經我哋係了解到，淨係靠外地咧係唔得嘅，我哋要自己要做好自己。然後另一個咧，我哋就響譬如話全球南方咧，就喺度製造緊一啲新嘅經濟體啦。咁呢啲都係我哋中國嘅策略嚟嘅嚇。好嘅，黃教授。咁你預期戰局會點樣發展？伊朗會唔會喺美以強大嘅壓力下低頭？同埋美軍嘅行動又可以持續幾耐？接落嚟，你預期戰事會以乜嘢形式結束咧？我依家咧嗱，就係所以頭先咁講，佢炸爛晒即係譬如話喺中東其他國家嘅基地之後咧，咁美國佬咧佢添兵咧即係加兵咧就難嘅。咁所以我會覺得咧就都會打落去嘅。咁打起就4-5個月之後啦，或者即係打2-3個月啦。咁咧就停一停先，咁睇下大家咧痛唔痛，最緊要痛。嗱，你睇到依家咧呢個伊朗咧亦都射緊Tel Aviv 射緊嗰啲地方咧，就係最緊要令到你痛，你要痛咧你先至會停噶嘛。咁依家就係做緊呢啲咁嘅動作啦。咁我覺得未來咧4-5個月之後咧，3-4個月之後咧就會大家會有個決定啦，因為大家都痛嘅。咁大家都痛嘅時候咧，做個決定啦。咁跟住咧就每個人咧都會覺得話自己係贏咗咁樣嘅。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報紙咧，因為個西方傳媒咧，個西方傳媒咧就會即係比較咧就宣張一啲嘅。咁就每日喺外界嚟講真係覺得好似美國贏咗，但係實質上未必係嘅，因為咧嗰個即係以色列伊朗啦包括背後嘅一啲即係伊斯蘭教嘅武裝組織啦，就會繼續去做出一啲嘅反抗嘅行為。到最後尾咧，就兩個都話贏，但係其實咧個戰爭喺背後咧仍然係喺度打緊噶啦嚇。咁對於呢場突然其來嘅衝突，你認為國家應該採取乜嘢立場？我哋一直咧任何嘅一個即係戰爭，任何一個衝突都好啦，就國家嗰個做法咧都好清楚嘅，都係希望可以咧就係和談啦，用外交手段去解決問題啦。咁我哋會繼續去用一個咁嘅方法咧，就會譬如話利用呢個聯合國嗰個平台咧，就去促使大家係即係停止打仗咁咯。好多謝黃教授喺百忙之中抽時間接受我哋嘅訪問。咁對於呢場戰爭嘅解讀，內地學者都有唔同睇法，我哋睇下佢哋點樣講啦。上海復旦大學國際關係與公共事務學院教授沈日喺社交媒體發表視頻指出，美國要做嘅大概率係要對伊朗進行一次大規模嘅集體斬首，唔係殺一個人，係殺一群人，然後把伊朗嘅強硬派全部殺光。講就有可能促成伊朗內部嘅咁樣一種變革，可以把佢理解為用國家級嘅軍事力量，用戰爭嘅方式去搞顏色革命。中國人民大學國際關係學院副院長兼教授金燦榮認為，伊朗管治層內部比想象中更複雜。佢認為，如果從純軍事嘅角度睇，美國以色列今次行動係成功嘅，但係咪已經透過呢次軍事行動動搖咗伊朗政權？其實仍然有好多不確定。金燦榮認為，後續嘅事態發展關鍵在於伊朗由邊一派繼任最高領袖，以及伊朗內部權力分配。呢場美國以色列對伊朗嘅戰爭會持續幾耐？後續又將如何發展？無論如何，戰爭都將帶嚟災難。作為愛好和平嘅世界各國人民，都應該企喺和平一邊，支持立即停止戰爭，以和平方法解決問題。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請各位觀眾唔好忘記留言、點讚、訂閱、分享，多謝大家，拜拜。